嗱，見到下一版筆記未？我哋話 question one 呢一條咁嘅題目。嗱，呢條題目咧，技術上嚟講咧，你會見到一堆文字啦，你會見到個圖啦。我成日都講嘅，你有文字又有圖嘅時間咧，文字多數都係廢嘅。咁所以大家其實不如睇個圖，去約摸估下發生啲咩事。咁你啲字咧，可能已經表達咗90%甚至係10足㗎啦。咁大家咧，成個古仔會易睇好多。嗱，簡單啲咁講啦。喺呢個圖像入邊，你見唔見得到？我哋話有個北線，有個東線，東南西北嘅出現，代表住一個方位角嘅出現，冇問題啊。但係重點係點解佢拗嘅？東南西北線咪應該有一個十字嚟嘅咩？佢拗啊，拗代表住係 3D 立體，即係好多時有人咧計咗成日啊，嗰條 3D 嚟嘅咩？我做為 2D 嚟嘅添啊！你冇玩嘢喎，呢個一眼就要睇到佢係 3D。第二，多數東南西北線都係一個叫做水平線嘅位置。咁而家擺到明就係有啲嘢咧係一個地底度或者叫水底度啦，唔好理佢啦。即係呢個係一個嘅地面，而呢個係一個地底咁解。O 唔 OK？咁之後咧，呢度有一埲咁樣嘅牆啦，就垂直嘅插咗喺呢一度啦，沿住北線咁樣向外推咁解啦。咁啊約摸係咁上下意思啦。咁啊樓上文字都係講呢堆嘢㗎啦。咁啊大家咧你去睇又得，唔睇又得，你自己中意啊。咁跟住落去嘅時間，佢個問題就開始講㗎咯噃。佢哋問你以下邊一個係90度角，邊個係90度角？嗱，不如考下眼力㗎啦，逐個睇㗎啦噃。A 嗰條問題佢問你 IBC 係咪90度？IBC 係咪90度？嗱，我想問大家 IBC 係咪90度角？嗱，睇唔睇到？睇唔睇到 ？IBC 有同學話一睇就知係啦。嗱，係啊，佢真係嘅。不過我哋唔可以淨係講係，我要解埋俾人哋聽。點解 IBC 係？係因為 IB 係人垂直企咗喺個地下度。BC 就係呢個地下上面嘅其中一條邊，扮演住影嘅角色。人地影嘅關係，所以係90度角，所以留下填格仔嘅咯噃。人者就係 IB， 地就係 BADC， 影就係 BC， 所以佢係90度，係90度，明唔明得到？嗱，呢個好淺啫，咁啊下一個 ABC 係咪90度角 ？ABC 係咪90度角？嗱，有同學話：喂，一睇就知係啦。喂，大佬啊，你呢個係一個長方體嚟㗎嘛？咁你個頂板嗰個咧，其實係一個長方形。咁呢個梗係90度角啦。嗱，係你可以咁樣講，但係我希望大家能夠有一個新嘅睇法。聽我講 ，AB 係個人垂直企咗喺個背板度 BCGF， 而 BC 就係呢個背板入邊其中一條邊，扮演住影嘅角色。嗱，講多次啊 ，AB 係個人，呢個係個地。呢個係個影，抄低佢咯噃。AB 係個人，BCGF 係個地，而 BC 係個影，所以佢係90度。O 唔 OK？即係大家要用一個新嘅睇法去研究邊個係90度。如果唔係，你一時睇到，一時睇唔到。下一個，我想問 JBC 係咪90度 ？JBC 係唔係90度？係咪？係定唔係？買定啦嘛，買定開估噶咯喎。聽我講，記唔記得頭先我哋玩過一個箭靶嘅遊戲？箭靶遊戲就係死箭埋嚟，就會將嗰個嘅箭靶射裂咗個故仔。今日睇嘢 ，CB 就係嗰支箭射咗埋嚟呢一個嘅箭靶度，而 BJ 就係個裂痕1號，或者我哋叫佢做影嘅角色。CB 係個人，懟咗落個地就係叫做 BAJI， 而 BJ 就係個影，所以佢係90度，係90度。O 唔 OK？嗱 OK 晒，繼續前進，下一個叫做 FCD 係咪？我想問 FCD 係唔係90度？係咪啊？你唔好用量角器度啊，大佬啊！你一度落去就知啊，佢啊歪到窄到都好細啊。咁但係佢係咪咧？係咪咧？睇嘢咯喎，係啊。點解係咧 ？DC 係個人企咗喺個背板度，而 CF 係個影啊。嗱，其實我哋簡單啲啦。如果呢個背板嚟到講咧，我哋有4個人係垂直呢個背板嘅，就係呢4支，呢4支都係垂直嘅背板。所以其實我哋就會話噶咯喎，人地影嘅關係，我哋寫低佢咯喎。DC 係個人啦，跟住咧我哋就會話 CBFG 係個地啊，而我哋個 CF 係個影啦，所以佢係90度嘅，係90度嘅。O 唔 OK？咁 OK 晒，我繼續前進噶咯噃。我哋話跟住下一個。GBA 係咪 ？GBA 係咪 GBA 咪講咗咯。AB 係個人垂直企咗喺背板度 ，BG 係個影啊嘛，明唔明嗰度？咁我哋寫低佢噶咯噃。AB 係個人垂直企咗喺 BCGF 度，而 BG 係個影，所以佢係90度。O 唔 OK？咁啊下一個噶咯噃，BFH 係咪啊？BFH 係咪啊？BFH 嗱睇嘢噶啦。
BF 係個人，垂直企咗個地下度。FH 係個影，咁所以我哋寫低嘅咯。BF 係個人，FGHE 係個地，FH 係個影，所以佢係90度，係90度。O 唔 OK？最後 BGE 係咪 ？BGE 係咪90度？係咪？嗱，我話俾你聽啊 ，BG 唔係90度。點解唔係90度咧？呢個係個地下，GE 係個影。但係今日個人咧，如果係 BG 嘅話咧，你發現佢唔係垂直企喺地下度㗎，佢係歪㗎，佢係 Michael Jackson 嚟㗎。Michael Jackson 同個影唔係90度㗎，所以我哋話如果 CG 咧就會垂直嘅地下，咁同個影就係90度。但係 BG 係 Michael Jackson 嘅情況底下就唔係90，明唔明得到？所以其實我哋就會話呢一個咧其實係 low 嘅，得咪先？咁大家要識得判斷先啦，即係如果你最起碼邊個90度都分唔到咧，我覺得咧你都唔使再計落去㗎啦，因為你連第一步都錯咧，成條 long quad 咧或者成條 section B 咧10幾分咧你唔使做就得㗎啦。咁所以呢一個咧係最基本嘅基本功。咁啊搞掂晒嘅話咧，你可以檢定下一版自己睇下一條片。